解你哋後生仔大部分人買車買樓都係要靠父母㗎？你哋打工啲錢呢？我哋打工啲錢邊存得到㗎？點會存唔到㗎？咁我哋又存得到？點同啊，阿媽？嗱，就好似呢支樹咁，話係長白山天然個礦泉水10蚊嘅一支。如果係你嘅話，你會唔會試啊？我先唔試喎，黐線㗎咁貴。咁咪係咯，你聽到10蚊雞一支嘅樹，你第一反應就係黐線㗎咁計。我哋嘅第一反應就係、哇，試試好喎。你哋警學就自己煲水嚟飲，我哋警學就買咖啡奶茶飲。你哋嘅手機係用到爛先捨得換嘅，我哋係一出新款嘅話就捨換嘅。你哋話再苦嘅話都唔可以俾啲仔女捱苦，我哋嘅話再苦都唔可以俾自己捱苦。你哋一發工資就即刻存起身，以備不時之需，而我哋一發工資嘅話就話去賀佢食餐口嘅。你哋煮飯只用一個鑊，而我哋嘅話唔煮飯，反而嘅話咩炒鑊啊、燉鑊啊、空氣炸鑊，樣樣都買齊。你話我哋有冇可能會存到錢啊？所以話你哋係踏實咁過一世，而我哋只不過係快樂咁過一陣。啊仔，既然你都知道，點解你又係咁嘅？因為我又係得把嘴，只識講唔識做咯。